hand to hand. We're living lifetimes, prime time forever. Hand to hand, day or night, it's always now or never. We're together, prime time forever. 節目開始之前提提大家，呢度係同中意睇 TVB 嘅朋友一齊分享嘅，唔中意 TVB 嘅話，呢一度唔啱你，唔好嘥時間啦。唱反調嘅用戶同埋留言一律刪除拉黑，留言注意事項嚴禁爆粗。中年好聲音4今日咧，竟然會有新嘅新聞稿喎。咁啊，上個禮拜嘅預告咧，見到有一段，其實我都諗㗎啦，點解唔會攞出嚟講下嘅咧？今次呢一份嘅官方新聞稿咧，就有提到啦。咁啊，今集另一個特別之處咧，就係有一個參賽者啊喺台上面咧，佢呢度形容係算賬啊。上次睇廣告咧，我都笑咗出嚟㗎啦。佢揀嚟嘅歌咧就係 I Will Always Love You 啦。咁啊，就係36歲嘅陳詠詩啊。咁啊，佢憑住佢嘅巨肺啦，同埋佢嘅靚聲啦，搞掂咗好多個評判喎。張佳添咧更加就係睇到咧拍晒手掌、舉晒手咁滯噶啦。不過唔奇啊，其實咧依家好多評判啲動作咧都係比較大一啲噶啦。好啦，今日陳詠詩分享咧佢唱完之後嘅感覺就話咧，佢笑咧就話自己咧對呢一首歌咧係有陰影嘅。咁啊，而且個矛頭咧係直指落去周國峰嗰度啊。佢話咧佢個陰影就係周國峰啦。搞咩咧？阿車婉婉聽完之後咧就即刻幫拖啦，就話周 Sir 啦，就話哇，即係佢以前嘅作業咧太深啦應該。咁陳詠詩咧就話咧佢有成20幾年啦係冇參加歌唱比賽噶啦。咁啊跟住咧佢今年咧玩翻啦。咁啊第一個歌唱比賽咧咁啱就係遇到周國峰做評判啦。咁啊當時咧佢都係揀翻呢一隻歌嚟唱噶。而當時咧周國峰咧就同佢講咧話揀錯歌啊。佢咁講都唔出奇嘅，因為呢隻歌咧係真係有啲難度嘅。陳詠詩講嘅時候咧，都依然哇忍唔住咧，喊住咁樣抹眼淚嘅，證明佢嘅心理陰影嘅面積咧，真係好大喎。佢更加就話咧，佢已經諗緊咧，周國峰老師咧係唔會撳燈嘅。周國峰喺咁多個評判裏面咧，都出名係守緊嘅啦。陳詠詩分享完呢一個嘅陰影小故事之後啦，肥媽就即刻咧挺身而出啦，就撐佢啦，就話呢一首歌咧係有難度嘅。咁但係即係唔係話唔啱佢唱啊？佢話周國峰咧唔俾燈咧好出奇咩？你問下啲觀眾啦。而張佳添咧都加多腳喎，佢就話咧即係首先啊要為佢唔聽周國峰嘅説話咧，偏偏係要揀翻呢一首歌上翻呢一個台上面再唱一次咧鼓掌嘅。佢話我哋中年好聲音4嘅一個主題咧就係眼前一亮啊，就讚佢咧做到啦。咁啊至於備受千夫所指嘅周國峰咧，除咗係連環露出一啲好慚愧啦、好尷尬啦、以笑遮醜嘅表情之外咧，咁啊並且會再一次咧勇敢去評價咧陳詠詩嘅表現嘅。咁啊想知周國峰講啲咩咧？最後有冇屈服啊？俾個燈佢咧？咁啊今晚就知啦。咁我覺得咧，即係雖然話就算有4個評判俾一燈都好啦，都唔代表一定要撳晒噶嘛。即係始終每個人嘅喜好啦、要求啦、着眼點啊、評分嘅準則個個都可以唔同噶嘛。即係正如我哋大家觀眾都一樣啦，個個睇法都唔同。咁若果評判個個都係一模一樣嘅話咧，就唔需要有5個啦，1個就搞掂晒啦。所以咧，我都好想知到底周國峰到最尾咧有冇咁樣補翻眼燈落去啦。好啦，呢一集另一個焦點呢，另一個參賽者就係嚟自42歲嘅一位家庭主婦何晶晶啊，揀嚟一首歌呢，就係女神。咁啊，原來呢，呢位參賽者呢，2001年嘅時候啊，就喺全球華人新秀歌唱大賽香港區嘅選拔賽裏面呢，係贏咗鄭俊弘嘅喎，攞咗個金威大獎，即是冠軍啊！咁啊後嚟啦，因為好多原因啦，就轉咗去呢做配音，咁啊直至到呢幾年之前呢，再轉埋做一個全職媽咪啦。而今次呢，都係喺2個仔仔嘅鼓勵底下呢報名參加嘅。咁啊對於再一次踏足呢個舞台呢，佢都感慨就話既熟悉又陌生啊！至於佢今次嘅表現呢，似乎都幾 OK 喎。咁啊更加有一個咧好靚嘅高音咧，吸引到張佳添啦、谷婭溦同埋海怡咧齊撳燈嘅。張佳添就話咧，佢嘅感情係幫到佢嘅，令到咧即係評判啦覺得咧，咦佢唱歌係用個內
耐心去思想啦，好有感覺啦，同埋嗰個一升 key 嘅時候咧，佢哋大家咧都嚟啦，就於是乎就一齊撳燈啦，因為咧係帶動到佢哋㗎。咁啊，至於周國峰就話咧，佢好識得用聲啊，咁啊好入咪，咁佢把聲咧聽得咧係好舒服嘅。咁啊，想知佢嘅表現如何咧？我都想知佢個高音咧到底有幾靚啊！咁啊，今集咧今晚就可以知道噶啦。好啦，手頭上嘅資料咧同大家分享完啦，咁啊都補充翻今次啲賽制啦。雖然大家應該都好清楚噶啦。好啦，今晚嚟講嘅話咧係嚟到第6集啊，係比我預期係快嘅。開頭我聽到咧，哇咁多個賽區喎，咩香港啦、大灣區啊、新馬啊、美加澳啊，又 TVB 藝人咁樣啦，我以為係有排玩咧先至去入到香港區嘅，估唔到咧咁快脆就已經可以嚟到香港區啊！今晚8點翡翠。好啦，咁啊至於今次嘅中年好聲音呢一集嘅評審方面咧都係不變嘅，都係有肥媽啦、周國峰、張佳添、海怡同埋谷婭溦。咁之後會唔會有一啲嘅變動呢？我都好奇，我都想知道會唔會即係間唔中又換一個，間唔中換一個呢？咁啊今次嚟講就係又係盲選啦，咁啊大家照樣啦，就係有個牌遮住佢哋。雖然我都係嗰句啦，覺得個牌係冇乜用嘅，要睇嘅話呢，嗰個罅咁大呢，應該都望到噶啦。咁啊都係啦，0燈至到1燈嘅話呢，即時淘汰啦，冇得翻身噶啦。2至4燈嘅選手呢，就入去等候區啦。咁啊唱晒之後就等啲評判呢喺裡面再執翻啲人出嚟啦。咁當然就要有 quota 咧先至可以嘅。5燈選手嘅話就直接晉級啦。咁嚟到第6集啦，咁啊將會有3個5燈選手，咁唔知頭先提到嗰2位會唔會就係其中2個啦？咁啊即使加埋嘅話咧，香港區咧就暫時咧就會出咗係6個5燈選手嘅。咁啊今集嘅焦點咧就係今集啦，同埋上一集咧都同大家分享過啦。咁啊至於周國峰啦、張佳添啦都係啦，有好多金句啦，仲有海怡咧都係表情包，仲有都係強調佢嘅黑絲嘅。咁另外都有少少嘢要補充同埋更正啦，應該話。咁尋晚咧就錄咗一集咧，嚟緊呢一個禮拜，即係由今日開始咧，應該話一路去到禮拜6咧 ，TVB 翡翠台一啲節目上面嘅安排啊，一啲嘅調動啦，咁我又係咧照讀我都讀錯嘅，咁就係咧。倒數啊，即係除夕夜嗰晚啦，旅發局嘅倒數咧係應該係11點40分開始嘅，我就講咗係10點，唔好意思啊，係應該係11點40分開始。再有乜嘢唔清楚，有啲咩疑問嘅話咧，最好都係上翻去 tvb.com 啦，睇睇佢嘅節目表就 OK 噶啦。